俊文啊，係啊，叫連俊文啊，叫得呢個名嗰啲咧都非池中物㗎啦。咁咧係啦，然之後咧睇佢嘅樣咧，你以為我請咗個韓國明星嚟係咪？啊咁佢咧其實咧就係一個醫美集團嘅老細啊創辦人。咁啊 Anthony 啦，我叫佢，咁咧其實就80年代出世，80年出世啦，然之後喺移民咗去新西蘭，咁啊然之後喺嗰邊讀完書之後咧，有做過同我哋有相關業務啊，佢喺 SOS 國際緊急支援嘅嗰個中心度有做過1年，啊大家可以問下佢啲 real case，睇下我哋呢啲 SOS service 究竟靠唔靠譜先啊，咁然之後咧亦都咧喺好早啊，04年嘅時候咧，就已經喺上海開辦咗第一間嘅醫療美容門診。醫美咧，我諗近年大家都聽得多，女士甚至用得多㗎啦。但係咧，須知佢係10幾年前已經喺上海做呢個先頭部隊，喺嗰邊開設咗呢個醫美診所。咁跟住喺北京啦、武漢啦、南京啦都有繼續佢嘅業務啦。之後亦都喺07年喺香港開辦咗一個 MDC 嘅醫美貿易有限公司啦。14年咧創辦咗澳門嘅美思醫療美容診所，咁嚟緊亦都有新嘅美容中心喺上海啊，同埋喺香港會陸續嘅開嘅。咁咧佢係即係一個即係醫美界嘅巨子。今日嚟咧其實係會同我哋分享下醫美嘅重要性啦。同埋咧佢一啲創業嘅經過，咁而我相信喺佢身上邊咧係會能夠得到一啲我哋係一啲正能量，咁亦都可以聽下一啲做老闆嘅人嘅一啲成功嘅心得。咁我哋熱烈嘅掌聲歡迎 Anthony。好，喂，多謝晒大家。咁啊，首先要多謝阿 Victor， 喺 OK 好得。OK， 咁啊，首先係多謝 Victor 啦，就今日請咗我哋同大家分享嘅，咁非常之開心啊！見到一班好開心嘅同事有一個咁開心嘅聚會，咁見到你哋頭先好 happy 嘅，其實我覺得做所有嘢一樣啦，團隊嘅精神係非常之緊要嘅，咁啊 Victor 絕對係做到一個非常之好嘅 leader 啦。咁大家應該對醫學美容一定有啲我唔知熟唔熟悉啦應該都會有聽過㗎係咪？咁大家有冇試過去做啲咩皮膚科嘅治療啊，或者係整下冇啊嘛 ？Anyway， anyway， 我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喺我呢14年啦入行嘅一啲經驗啦，或者係一啲過程啦咁我呢個presentation sorry 咧，今日有少少緊張。咁咧頭先阿 Victor 講咗啦，我係一個80年出生喺香港嘅男仔啦。咁97回歸嘅時候咧，咁我爹哋媽咪咧就帶咗我去紐西蘭讀書。咁讀完書之後翻嚟咧，咁我就參與咗呢個International SOS 嘅公司咧，就去做一個 coordinator 咁樣。即係平時咧，如果你啲客喂救命啊，買咗保險啊，我而家喺大陸啊發生嗰啲車禍啊、病咗啊、斷咗啲骨啊，咁要嗰啲人哋 assist 佢去嗰啲醫療擔保啊，或者係直頭去有醫生咧喺國內譬如接佢翻嚟香港去入醫院嗰啲安排咧，咁由我哋公司去當時嘅公司去安排咁樣嘅，係啊，咁個 call centre 非常之緊湊嘅，平時成日都有啲 extra 嘅客會打過嚟。咁咧就做咗1年啦，咁突然之間有一日就因為好攰嘅，一日翻成12個鐘頭工嘅，咁同我以前嘅大學同學啦，丁子高先生即係千華嘅老公啦，咁我哋一齊食晏嘅時候，佢又話：不如咁啦，你有冇興趣？因為同埋我個 uncle 啦嚇，咁我前公司嘅一個 partner 咧，咁佢話：不如咧，我哋喺上海去搞一間醫學美容。咁專係幫人哋做咩生髮啊、做皮膚啊、打下 Botox 啊啲咁嘅嘢。咁我係好喎，內地市場大，同埋上海啲人好接受啲新嘢噶嘛。嗰陣時又好細個，諗都冇諗啊！我諗我過咗2日就即刻打好咗啲辭職信，跟住就翻到去 SOS， 我話 sorry 老闆我唔做。你去邊啊？咁我話我要去上海。Andy 嚟啦，恭喜我咁樣啦，我攞住2個行李飛咗上去咧，即係你知道細個咩都唔識嘛即係膽好大，其實乜都未 plan 嘅
咁咧就喺02年嘅11月底咧，我就開始咗我呢個嘅醫學美容嘅生涯啦。咁咧創業之旅咧，就係喺我04年嘅時候咧，就好幸運地咧，就成功咁樣去辦一間門診嘅。咁點解幸運咧？因為其實我哋呢個行業咧，醫療或者醫療美容咧，喺國內其實係一啲好監管得好犀利嘅一啲行業嚟嘅嚇。咁啊要喺台底都做好多嘢啊，或者台面都要做好多嘢啦嚇。咁啊先至攞到一個證咁樣嘅。咁辦嘅過程咧，確實係好困難嘅。點解咧？因為back to the old days 咧，以前嗰個日子咧，我哋知啦，我哋嗰陣時有冇電腦啊，冇 iPhone 啊，咁啊，其實好多資訊咧好蒙蔽嘅。咁我咁細個又冇一個創業嘅經驗，上到去咧咁係咁我譬如你做 project 好簡單嘅，你要需要好多嘢噶嘛，你又要買呢樣，要整嗰樣，咁啊裝修啊即係你知好多 fake 嘢嘅。咁啊，因為冇乜資源嘅時候咧，只能夠信人啦。咁啊，信人嘅當中咧，亦都學識咗好多嘢，就係當時你知其實其實好多內地咧，佢哋就唔係偷你啲嘢嘅，佢哋就騙嘅就會多啲嘅。咁譬如好似話我同有個人話你幫我搞掂個花園啦，咁啊診所有花園嘅，咁啊簽咗合同咧，通常攞咗錢之後咧，佢淋咗兩支水之後咧，就以後見唔到佢嘅。咁當然啦，亦都係當時啲法律好薄弱啊，亦都冇乜一啲保障啊咁樣，你都好難去追討呢啲咁嘅一啲費用。但係喺嗰個過程當中咧，確實真係學到好多嘅嘢嘅。咁啊好多灰色地帶啊，咁當時咧我做咗我諗年零到啦。咁我同我之前嗰個 partner 嗰個醫生嚟嘅，喺澳洲咁啊，佢係馬拉人嚟嘅。咁我同佢講話，唔得啊！我頂唔順你呢度。你諗下，我喺一個紐西蘭長大嘅僆仔，全部都係綿羊啊 ，yes 同 no 啊。點解大陸咁樣嘅咧？咁點解又要俾人啊？即係好多嘢你完全唔好明點樣去做嘅。咁啊搞到我好灰心。咁啊當然亦都因為當年個市場仲未成熟嘅時候咧，啲生意一開始你知啦，又冇乜生意啊，咁壓力好大噶嘛。咁啊同我之前個 partner 講，我話 sorry 啊，我都要翻香港。我唔可以再留喺大陸啦。咁啊，經過咗同我傾咗一輪之後咧，佢就話：你太早啦，你啱嚟啫。咁啊，不如咁啦，你留多一年睇下點啦。咁我當時其實都好糟自己，究竟我應該翻去好定係點咧？咁啊之後同咗另外一個朋友傾偈，咁佢就同我講咧，佢話其實咧喺一個創業嘅階段咧，你一定要去俾3年嘅時間自己嘅。咁3年嘅時間做啲咩咧？就係3年裏邊你要睇清楚究竟3年之後呢個生意咧，佢可唔可以？即係呢個僆仔咁啊，佢未到3歲，你就話我唔想生細路仔啦。咁但係你生咗出嚟，你應該等到佢差唔多3年度咧，佢開始真係穩定啦，佢可以自給自足啦，咁你先至睇咯嚇。咁我咁啊，好啦，咁啊俾自己機會。咁啊留多一年睇下點啦嚇，咁就所以咁咧我就留咗喺上海，咁啊繼續咧喺04、05、06年咧就努力咁樣去將呢間診所慢慢去即係籌建啦嚇。咁籌建當中咧，其實有一樣嘢好嘅咧，我要講一講就係我早有早着。咁點解咧？因為當時我早去嘅，咁當年去得上海嗰班咧，都係一啲應該話即係嗰啲先鋒咧，通常都係敢死隊嗰班咧，但係啲人工會比較高啊，即係 network 會比較好啲啦嚇。咁啊好多我哋當時嘅診所嘅定位咧，就做好多外國客嘅，因為本身我公司個 partner 去醫生去一個澳洲過嚟嘅醫生啦，咁好多人都想揾外國醫生睇嘅。咁我哋就sorry，我哋就大部分嘅客戶咧都係一啲譬如歐美啊、澳洲啊領事館啊。外企高薪管理人員啊，或者本地一啲明星啊、老闆啊，咁就早啲去咧，就識到一啲比較即係有 network 嘅人。即係其實每一個行業都係嘅，我諗甚至乎保險都係啦嚇。我諗你譬如10年前已經做緊嘅，咁今時今日梗係OK 啦。咁當然但係唔好灰心，因為其實我覺得所有個過程其實都係一樣，係一個 growth 嚟嘅。當你慢慢喺個行業耐咗咧。
你就慢慢累積到一啲人累積到一啲事，咁然之後咧長遠嚟講咧，大家都會有一個即係一個好嘅發展咁樣。咁就我當時嘅工作範圍咧，基本上你知啦，自己一個人攞住個行李袋咧，即係乜都要自己做㗎啦無論由揾地方啊、設計啊，跟住然之後辦執照辦嗰啲執照啊。儀器啊、醫生啊，咁你諗下嗰個年代啲醫生，哇！醫學美容咩嚟㗎？咁其實佢哋都唔識嘅，咁要一個一個去教佢啊，去 training 啊，咁甚至乎嗰啲客戶嘅諮詢啦因為你內地當年其實真係冇乜邊個識呢一行嘅咁變咗你乜都要學，乜都要做即係其實我成日都覺得咧，即係抌你一踢你落去咧，你面對住咁多問題嘅時候，你淨係可以去頂嘅啫冇辦法㗎啦。咁然之後所有嘅策略啦、市場定位啦、財務啊、審批啊，甚至乎有好多要買啲乜嘢投資啊啲，我哋都會乜都要理晒㗎啦咁因為自己啲 startup 啊嘛咁但係一樣好咧，就因為我覺得有咁嘅機會俾到我去鍛鍊自己。因為其實我成日覺得創業咧即係成個過程咧其實真係好辛苦嘅亦都其實唔係好 enjoy 嘅。咁但係咧，你要調翻轉頭去諗咧，就係當你辛苦咗咧，睇到一啲成果嘅時候咧，其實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嚟嘅。咁 anyway，咁喺短短嗰3年裏邊咧，我就基本上乜都學識晒啦。咁就知道大概，咦，原來大陸係咁嘅回事喎咁當然仲後生還好嘅，因為 nothing to lose 啊嘛咁我再唔係。所以講我咪翻香港打份工咯跟阿 Victor 揾食咯做保險咯係咪先？咁 anyway 嗰陣時咧就咬住牙根咁乜都學啦。咁累積咗好多經驗嘅。咁由上海第一間開咗之後咧，老細同埋啲 partner 就話：不如當時嗰個發展都好快，因為大陸對於醫學美容其實需求都好大。咁好多人會過嚟鬧你啦，譬如話：喂，你搞得幾好喎！北京開間啦咁樣，好北京開間，咁老細咧你去係咪？咁去北京開啦，咁武漢南京度度都走去搞一間啦咁就喺唔同嘅年代咧，又或者唔同嘅地方咧，其實我覺得個市場係有佢唔同特別嘅之處嘅。咁不同嘅地方嘅有不同嘅條件啦，條件就係好多時候我哋譬如去做一啲 project 嘅時候，我哋會考慮到租金裝修總投資咁我哋要去都計啲數去度一度究竟成個市場係適合啲咩嘅類型嘅產品或者係一啲服務咁樣嘅。咁唔同嘅市場有唔同嘅定位啦，咁可能喺上海有啲嘢可以賣貴啲喺武漢又賣平啲咁樣咯，去吸引一啲唔同嘅即係嘅客戶啦。咁唔同文化咧，咁有時候都有唔同嘅內容喺入邊嘅。我相信就算可能 even 保險都一定會係，因為其實唔同嘅地區佢哋都有一啲唔同嘅條款啦咁樣。咁唔同嘅經濟啦，係唔同嘅收費啦。咁變咗喺每一個即係我哋叫做唔同嘅城市咧，我哋都會去有一啲唔同嘅策略喺入邊嘅咁當時咧就當然就邊做邊學啦。咁學到07年嘅時候咧咁啱，其實好多人即係當然我都會想揾多啲錢啦，大家都想啦。咁中間咧就開始就成立咗一間我自己叫做比較大股東嘅一間公司咧，就係呢間叫做醫美貿易有限公司，就喺香港。咁做啲咩咧？咁當年咧我哋做醫美嘅時候咧，就發現咗，因為有一隻藥膏咧，我哋成日都會用嘅，即係啲打嗰啲針或者做啲好高能量嘅激光之前咧會好痛噶嘛。咁我諗下呢個麻醉藥膏咁幾好喎，搽喺塊面度咁唔痛噶咯喎。咁嗰陣時一睇，咦呢個係一個內地嘅產品嚟嘅喎。咁我就好快我就飛過咗去北京，我同廠家講話：喂，不如我幫你嘅產品帶去香港啦。咁國內嗰陣時都好想落香港噶嘛。咁我同佢傾，咁我話佢嘅條件又 OK，咁我就好快咁樣咧，就將呢啲藥咧就喺香港就去註冊，咁去開一間公司。咁咧當時呢個係我第一個投資啦咁嗰陣時咧就同2-3個朋友咧，咁我哋夾咗80萬港紙咧，咁去做呢樣嘢啦。咁一路 operate 到現在啦咁現在其實喺香港咧
如果你去一啲比較大型嘅醫療美容，譬如 Dr. Reborn 啊，或者一啲 chain 你出邊見到卓越啊咁樣，咁其實都有我藥膏喺度用嘅。係啦，咁就定一個小目標啦。小目標就係、當你做生意嘅時候，我諗即係你總要有個開始嘅。咁你就要去揾一樣嘢，你覺得個風險可能唔係咁大啦，個投入亦都未必咁多，或者試下先嚇。咁我定一個細目標，咁啊攞一個產品去試下先嘅。咁當然啦，攞咗呢個 product 之後，咁間公司同時間都有做好多貿易嘅嚇，包括一啲美容嘅儀器啊，包括一啲醫學上邊嗰啲培訓啊咁樣啦嚇。咁後面咧就到咗近年咧，我就自從13年底咧，我就離開咗我之前嗰位合夥嘅公司咧。咁因為同一個你知其實 partner 好緊要嘅。咁我嗰陣時個 partner 咧，佢年紀又比較大啦，佢都差唔多60-70歲㗎啦嚇。咁主要嗰個 partner 咧就好 control freak 嗰啲咧，搞到我好頭痛啦嚇，有好多私人嘅問題咧嚇，擺喺個公司入邊咧。咁我決定咗同佢即係劃清咗個界線咧。咁我就離開咗上海啦。咁我離開咗上海嘅同時咧，就好應該緣分啦嚇。突然之間咧，就我亦都碰到澳門，我而家暫時我喺澳門嘅一個 partner 啦。咁佢就話：不如咁啦，你嚟澳門幫我開一間啦嚇，你上海搞得咁好咁樣。我話嚇，澳門得唔得㗎？因為我澳門俾我，因為我未好少嚟攞唔到錢嘅。咁我阿媽：你唔好去澳門啊！你去澳門的話，你啊一入賭場輸鬼晒啲錢嘅咁樣。咁我話驚嘅喎。咁佢話冇㗎，得㗎啦，你嚟啦咁樣。我話即係睇咗好耐㗎啦。咁但係當時就覺得，唉，算啦佢因為我啲澳門 partner 佢自己喺當地有啲生意啊，有啲人脈，我覺得都可能可以做到嘅嚇。咁試下啦。咁14年嘅時候咧，就嚟咗澳門啊，就搞咗一間我叫Macy 嚇，美斯醫療美容診。有冇人聽過其實？我逼打。OK， 咁就喺呢個 FIT 嘅財務中心，財富中心樓上8樓咁樣。咁好快啊！咁14年咁樣砰砰聲咁嚟搞啦。咁因為嗰陣時其實嚟到嘅時候咧，發覺原來澳門喺醫學美容咧就唔係太多啊嚇。咁第一唔多啦，第二其實做嘅一啲服務其實好似就唔係太專業。咁確實覺得，咦？雖然個市場好細，咁但係咧細得嚟咧，其實佢都有一啲需求喺度嘅嚇。其實我成日覺得細嘅市場同大嘅市場咧都唔緊要嘅，因為都有需求嘅。其實每一個生意咧，睇下你點樣去經營嘅啫，同每一個家庭一樣嘅。你睇下你點樣去經營，令到佢成件事 work 嘅啫。咁我就澳門呢個投資咧，我哋就總共投落咗600萬嘅港紙啦。咁就搞咗差唔多1年咧，4年底嘅時候，我就同自己講：哎呀，即係上海你諗下去咗咁鬼多年，10幾年啦。咁好多啲資源啦，或者啲 network，有好多朋友喂，你幾時翻上嚟開啊？我哋等緊你啊！嚇，咁好多人揾我。咁我諗下係喎，即係嚇唔好放棄咗上海咁多年嘅一啲心血啊嘛，係咪先？咁諗下咁自己其實都喺腦裏邊諗嘅啫。咁同幾個朋友傾啦嚇，傾下咁開頭有啲好啊，我投啊，咁有啲投個個都話投㗎啦咁但係你真係埋到身你話喂你開始攞錢嘅時候咧，跟住又有啲變化啦嚇。咁其實人生就係咁嘅，你發覺你諗咗好多嘢嘅時候，你想去做咧，又未必好似你所諗咁樣嘅嚇。end up 咧就總之就錯綜複雜咧，就湊夠咗我哋4個partner，因為同自己講因為呢個年代咧，其實要去 set up 呢個生意其實好貴嘅。點解？因為租金貴好多啦，人工貴好多啦。咁我嗰陣時同自己講咧，我話喂，冇1000萬我搞唔掂喎，因為上邊啲 operation 你阿媽又要租，又要人，又要賄賂下啲人咁anyway 用好多錢㗎嘛。anyway 咁我心裏邊已經有個大概 target， 我應該要做啲乜嘢㗎啦。咁我raise 咗筆 funding之後，錯綜複雜咧，咁有一啲人就冇投啦。end of the day 咧，就我同埋另外3個 partner 咧就 confirm 咗咧去做呢個項目啦。咁喺我16年咧，即係 which is 今年嘅年頭嘅時候咧，就成功地咧喺上海咧又搞咗一間醫學美容嘅診所啦嚇。
咁啊，即係好高興啦，因為其實呢個年代去辦呢啲證件咧，就仲比起我10年前或者10幾年前咧，就仲 Q 麻煩嘅。因為咧，而家啲人咧，唔係佢又唔敢收，但係想收嗰啲啦嚇，咁啊變咗仲麻煩啦嚇。咁啊喺上海咧就搞咗啦，咁啊今年就開幕啦。咁咧呢個我哋首先講翻呢個就係我哋美斯啦，澳門嘅診所嘅環境啦嚇，非常之乾淨啦、專業啦嚇。咁我哋絕對，我哋有2個全職嘅醫生啦，我哋有一個part-time 醫生啦，同埋我哋有一位即係總共我哋有主要嘅9位同事啦。咁另外當然我哋樓上有 office， 喺後面2位美女同事啦嚇。咁就呢個就係我上海single 嘅一間診所啦嚇，都係一啲專業嘅診所嚟嘅嚇，咁都有一啲全職嘅皮膚科醫生啊。咁我哋主要嘅一啲服務咧，就包括咗你哋平時話要打啲蘋果肌啊，要啲鼻高啲啊，嘴唇厚啲啊，眼袋細啲啊，或者一啲皮膚靚啲啊嚇，脫下毛啊，或者我哋做一啲提升啦嚇，美白啦，或者係一啲斑啊 whatever， 所有基本上女士們感興趣嘅一啲項目咧，我哋應該8-9成都應該有㗎啦嚇。咁就價錢係非常之正常嘅嚇，因為我哋唔係嗰啲捉住你你要攞張卡出嚟啊，即係擺一碌咗先俾你走啲，我哋唔係呢啲嘢嚟㗎嚇。我哋就有啲好正規、好專業一啲好 consider 到一啲客戶嘅消費嘅一啲診所啦嚇。你就算唔抌低錢都冇問題嘅嚇。咁就係啦，呢就係我哋一啲嘅服務啦。咁由呢幾年咧一路落嚟咧，因為其實以前因為有我 partner 佢哋一路，因為佢哋香港有診所，咁變咗好多嘢咧，其實我亦都唔需要太擔心。咁自從咗我美斯啦，我嘅 single 上開咗之後咧，我發覺哇好攰啊，因為原來真係好多嘢咧。我哋成日都話好似上戰場一樣咧，係有需要一個團隊去幫你去一路即係 fight 嘅嚇。一路 fight 嘅同時咧，有好多即係當然未必會跟得上啦嚇。咁但係雖然好攰，但係個過程當中咧又學到好多嘢，同埋咧自己個 achievement 啊嗰個感覺其實就好開心嘅，因為隨住呢幾年即係一醫美其實發展都好快嘅。其實出邊當然競爭亦都好大啦，咁但係大嘅同時咧，你亦都會諗下究竟應該點樣去 run 個 business 咧，又令到佢可以好fit 到去到一個 market， 亦都可以 sustain 到嘅。咁自從即係呢2年開咗2間診所之後咧，又令到我思考咗好多嘢嘅，因為我覺得我哋美容呢個行業其實甚至乎同你哋而家保險業都一樣嘅，應該話競爭都好激烈嘅嚇，非常之激烈嘅。咁無論又即係價錢又好，服務又好，咁大家都其實啲資訊都好發達㗎啦。而家我哋缺嘅其實根本上就唔係資訊嚇，我哋而家其實缺咧就係啲愛心啊嚇。你究竟有冇擺啲力啊、愛心啊去同佢關懷你身邊嘅人，係真係想佢好嘅嚇。咁 anyway 啊，咁發展咗呢2年之後咧，咁近期咧我又有2個新嘅嘢搞緊，一個咧就叫做醫美大比拼。咁呢個大比拼咧，其實純粹係一個我哋叫做 content， 即係做一啲資訊嘅一個平台嚟。咁點解做呢個平台咧？我諗同Victor 搞呢個會都有啲似嘅，就係去 motivate 或者係即係鼓勵啦，或者係令到大家咧希望你哋咧更多一啲支持嘅，或者一啲喺行業嘅資訊咁樣啦。咁我搞呢嚿嘢咧，就係去拍啲短片嘅嚇。咁另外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見到我有一個香港嘅朋友咧，佢就有一個節目叫做日日煮嘅嚇，咁Day Day Cook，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喺啲巴士站度咁樣佢教人煮餸咁樣喎，跟住我諗哇，佢教人煮餸都可以融資融咗唔知幾多千萬咁樣，我心諗哇，咁我教醫美嗰啲我咪用成億咁樣，咁我就自己諗下咧，咁我搞個醫美嘅資訊嘅 platform， 咁教人有關於醫美正確嘅資訊咁樣咯。咁就嚟緊過完年之後咧，香港就都會有一個新嘅項目啦，叫做一個皮膚科嘅中心咧，叫素美咧，叫素顏啦嚇，其實即係個翻譯名嚟嘅，就素顏咁樣啦嚇。咁就係一個皮膚科中心，咁過完年應該就會開㗎啦。咁呢個就係我一啲新嘅嘗試啦。
咁啊，大家應該都好羨慕我男士，因為我成日都同啲女人一齊啊嘛，係咪 ？OK， 基本上咧，每日咧我對住嘅客又好啦，同事又好啦，身邊朋友女，哇，好多女士嘅啊，咁所以我都好明白、好清楚女士係點樣。咁啊，亦都好開心有啲機會咧去拍一啲咁嘅 video 咧，亦都喺從中咧，又學識咗原來拍呢啲短片咧，即係你唔好以為幾分鐘好簡單啫嘛，哇，後面嗰啲 preparation 啊〜多到黐咗線嘅，係啊，咁後面又要剪片又成，你基本上你睇到嗰2至5分鐘嘅嘢咧，其實講緊係可能1-2個禮拜嘅 work 嚟嘅嚇，咁變咗原來所有一啲細節嘅嘢咧，喺我哋生活當中咧，只要你踏入去試嘅時候咧，你就好多 trial and error， 即係你試咗啊，原來呢度唔得喎，咁啊嗰度試咗啊，咁你去執下咁樣，咁其實同每一個行業都一樣嘅，當你做每一個行業嘅時候咧，你都會要去試嘅。咁我覺得never stop trying 就永遠都唔好停止去試咯，因為其實你試下就知道嗰條路應該點樣㗎啦。即係好似 Victor 講話，你見到好似執啲單翻嚟好易咁樣，其實我相信佢真係日日都喺度試緊嘅，日日都喺度試㗎。咁 which is 我都係做緊同一樣嘢，咁就搞咗一個醫美大比拼嘅 platform 啦。咁就喺度咧總結一下咧，就俾一啲建議大家。創業嘅建議咧，我覺得第一樣嘢咧，最緊要咧就係揾翻啲自己有興趣嘅行業先，即係 which is 你係，譬如你中意車又好，你中意化妝品又好，你中意whatever 自己中意去做 SPA， 你一定要有 passion 嘅對呢樣嘢，你一定要有興趣嘅。咁咧好慎重咁去考慮你嘅投資者或者你合夥人，佢哋咧能唔能夠100%咁去信任你？呢個好基本嘅條件嚟嘅，即係你唔好成日諗住，哎呀，我老公一定再滾㗎啦，即係同做生意一樣，佢一定攞咗啲錢㗎啦，佢點樣？即係首先你有一個合夥人嘅時候咧，你真係要信晒佢啦，冇計嘅，你都冇懷疑，呢樣嘢係第一個條件。第二咧，你要做好多市場調查啦，了解呢個經營嘅一啲狀況啦，實戰嘅經營係最好嘅，即係你直頭，譬如你話想開間 coffee shop。去整個即係可能一甜品嘅，你係最好揾間 shop 俾自己去打個工先做翻3、5、6、7個月咧，你大概知道咗咩事啦，咁你先要去諗。咁咧，你通常咧，你譬如話諗住呢間 shop 頂晒籠，咪投資100萬搞掂啦咁千祈唔好咁諗喎。通常你自己話100啫喎，跟住你開嘅時候呢樣好啲啦，嗰樣好啲嘅時候咧，咁我建議大家咧，即係如果你投資諗住話諗住開間 shop 係100萬，你最好一定要咧乘以1.5至2倍添，呢個係最安全嘅保障嚟嘅。咁當然你計晒條數咯，冇錯啦，唔緊要，俾到5成落去因為其實真係因為到時候你唔知個生意會係點噶嘛即係一開始嘅時候，咁記得要堅持啦唔好諗住做咗少少唔得㗎啦，算啦唔好做啦咁樣。咁當然。你去到某啲位嘅時候咧，你自己都要去衡量下，究竟你嘅經濟能唔能夠支撐得住啦？你有冇達到你嘅效益啦？呢樣嘢好緊要啦。力不到不為財就係唔好諗住依靠啲 friend，得㗎啦，去睇就得㗎啦千祈呢樣嘢好緊要嘅就係，我覺得做每一個生意，你哋如果真係諗住去創業，真係去做嘅時候咧，自己嘅 involvement 好緊要嘅，即係你一定要即係落場即係去睇。即係究竟有啲咩可以幫到手嘅咁頭先所講啦 ，never try never know， 唔好咁輕易咁放，一定要 keep 住試嘅。點解 keep 住試咧？即係好似啱嚟澳門嘅時候咧，可能我會覺得呢個市場可能我定嘅價錢係2000蚊，但係原來呢個又貴咗喎，咁我不斷去 adjust， 去令到知道咗大概市場嘅價錢，一路去試咯咁另外咧就其實每一日咧喺個過程當中咧，都學到好多新嘅嘢嘅咁由我即係出咗嚟美斯到Signal到而家大比拼全部都係一啲新嘅學習嚟嘅。咁就同公司我成日話好似同公司談戀愛咁樣，基本上因為你由朝到晚咧，到咗夜晚嘅時候，你都要諗聽日啊嘛。跟住你哋放咗工嘅，我哋去邊度唱 K 啊，邊度食飯啊，係咪先？但係其實做老闆都好慘嘅，我哋成日要諗下，喂，又到月底啦。啲數點咧係咪先？又要出糧，又呢又要路
即係突然之間就好鬼死多嘢㗎啦。咁變咗咧好似同個公司談戀愛咁樣，基本上你成個人咧都基本上要即係擺晒喺你一啲工作上面，which 都幾慘下嘅。其實如果你真係要搞好多生意嘅時候，咁就唯一一樣嘢，另外咧就係你做一樣，即係當然我講晒頭先啲條件啦，最後嘅一樣嘢就係平常心啊。平常心咧就非常之緊要嘅。咁點解咧？因為當你喺創業嘅過程當中咧，你會遇到好多人，即係你可能請到啲人啦，亦都好多人走嘅。咁我相信喺呢個保險行業咧，亦都會有類似嘅一啲員工或者人咧，佢可能會嚟咗跟住走，嚟咗走。咁其實咧公司咧就花好多時間咧、成本咧，就去咗培養一啲人嘅。咁但係咧如果你好嬲，佢做唔耐佢就走啦。咁咧你咧，我諗你啲頭髮咧過2個月都甩晒㗎啦嚇。咁因為其實呢個年代咧嚇，因為大家都好多選擇，咁變咗咧佢哋好難去，可能即係好馬上就可以 commit 喺呢個工作上邊。咁亦都可能一做好似我咁做咗10幾年咁樣嘅嚇。咁之後其實相對嚟講較少嘅。咁但係如果我希望咧，尤其是就算唔係話創業啦嚇，就算今日你哋join 咗 AXA 都好啦，咁我亦都希望自己喺呢個行業一定要俾自己去諗下點樣去好好地喺呢個行業發展，同埋其實好多 commitment， 好多 commitment 即係你一定要即係花好多時間啊、心機啊，去諗下自己究竟有啲咩係冇做得好好啊，或者可以再做好啲嚇。咁變咗咧，我覺得做老闆一定要平常心嚇，有時候由天安排嘅嚇，因為碰到啲咩人你唔知噶嘛嚇。咁當然大家努力啦。咁就講總結一下咧，10年前咧，其實我哋應該話整體嘅市場咧就好唔成熟啦。咁當時啲競爭意識又唔係好強啊，服務又唔係好周到啊，市場啲監管又好差，產品比較單一啲嘅嚇。咁信息好有限啊。咁通常啲套路為主嘅話你買呢樣啦，咁但係開始 sell 你咁啲人就傻傻地咁去買嘅。咁呢個10年之前嘅一啲商業模式啊。咁但係呢10年或者之後咧，咁我覺得有一個好大嘅改變嘅。點解咧？尤其是喺呢2年裏邊咧，大家應該睇到好多線上嘅嘢，我哋叫做 online。咁 O2O 嘅年代咧，就係我哋講 online 咧，即係線上你而家個人攞住部手機、iPad 嗰啲咧，同埋線下嘅。咁平時咧，你都見到咧，你老闆Victor 咧，佢好多線上嗰啲嘢嘅喎，你成日見到啲相咁樣。咁其實咧，就好忙嘅。點解？因為我哋其實而家咧活咗喺2個唔同嘅即係唔同嘅領域啊。一個咧就喺線上面嘅，一個咧就係我哋嘅 real life 啊，即係我哋真係屋企人老婆朋友咁樣嘅。咁變咗咧嗱，線上有一班 friend 線下亦都有班 friend 喎，係咪先？咁線上線下咧都要 entertain 嘅。咁變咗每一日啦，阿 Victor 同我咧都有唔少嘅 post 喺個 Facebook 上面嘅。咁變咗其實呢一類型嘅 socialize 咧，就係你可以好快咁俾人哋睇到，咦邊個你今日咧喺度做啲乜嘢喎？咁你啲朋友知啦。咁當然你線下咧，亦都可以同到你自己一啲家人啊、朋友啊，或者即係有啲聚會。咁變咗就我覺得嚟緊呢幾年咧，線上同線下生活咧係一件非常之重要嘅嘢嚟嘅嚇。咁第二咧就係我嚟緊咧就會利用呢個線上咧去做一啲創新嘅經營嘅。咁包括咗我嚟緊會嘗試去開一個叫做專係俾男人去醫學美容啦嚇，因為其實而家男人都好注重啲面頭髮啊嘛。咁第二咧就係一啲一個新嘅 project 嚟緊傾緊咧，就係一啲分租嘅醫學美容。咁我哋係做一啲 set up 咁租俾啲醫生咁樣嘅。咁第三咧有一個叫 DD 醫美嘅，就係其實就係 O2O， 即係直頭係去到屋企有個客咁可以做一啲即係喺個巴士度變咗間診所咁樣嘅有啲醫學美容嘢嚟嘅，但係就有啲新嘅嘗試嚟嘅，即係配合埋線上嘅嘢啦嚇。咁就大家都可以諗下點樣去定一啲小目標，但係大嘅計劃，就係咧，當你去做一樣嘢嘅時候咧，你有一啲好細嘅目標你定咗先嚇。譬如我嚟緊明年，我想幾時喺邊度去做啲咩嚇？啲目標細啲，但係咧嘅計劃就好大。我嚟緊，譬如我呢10年啦，我就希望喺全國去開幾多間。咁你定一啲小目標做先。咁你當你目標差唔多開始達到咗啊，我又可以進一步去第二樣啦。咁嗰樣嘢差唔多就進一步去做第二樣嘢啦。咁你可以見到我14、15、16、17，我哋就開始有啲好長遠嘅計劃。
make 一啲大啲嘅 plan 嚇，長遠少少嘅。咁可以借着咧，其實而家呢個年代開始咧，兩岸三地啦係一個中心啦，包括咗嚟緊港珠澳嘅大橋開啦、江浙滬啦呢啲主要嘅城市咧，其實已經我哋譬如可能會喺澳門啦，我哋成日諗住啊，我就喺澳門啫嘛，其實唔係㗎啦，我哋而家係其實連埋晒㗎啦。咁變咗咧，嚟緊嘅日子咧，你唔好淨係諗住自己係淨係諗住喺澳門度去即係叫攞啲新嘅客戶啦。咁其實交通已經好便利㗎啦嚇，一定要跨出去。我哋要去珠海，我哋要去香港嚇，即係其實個市場係喺度㗎啦嚇。咁但係你要跨出呢一步咯。咁當然我講緊即係譬如上海啊、江浙滬啦。咁共享嘅資源啦、合作雙贏啦，即係其實咧，我相信而家咧，其實好多人咧有好多資源嘅，咁好多嘢合作啦，咁包括咗譬如好似好開心啊 Victor 今日可以有機會俾我過嚟同你分享啦嚇，咁大家呢啲都係一啲我哋叫做朋友上面嘅資源，但係其實咧呢啲嘢我哋可以用到令到大家更加好嘅嚇，其實係一啲唔係商業性嘅嘢，就純粹係一啲分享。而可能我見到邊個佢今日係做按摩嘅嚇，咁我又可以同佢合作。咁其實咧好多資源大家應該係共享咧，咁共同商贏呢樣嘢好緊要嘅。咁咧我講到呢度差唔多啦。咁其實咧最後一句咧就係我覺得咧我哋人生咧有時候我都會思考嘅就係好忙啊，好多嘢做啊。咁但係咧有時候咧一樣嘢就係我哋人生咧就係活一次嘅啫。咁所以咧要去做一啲自己開心啦，同埋對健康有益嘅嘢嘅嚇。咁當然唔可以成日就即係癲晒嘅，就係做嘢啦嚇。咁所以咧最後咧大家要考慮嘅咧生活最基本嘅嘢咧，就係首先咧去 take care 咗自己嘅家人啦嚇。咁身邊我所 SG 咧就係超好嗰啲有啲朋友啦，即係叫幫你擋子彈啊嗰啲啦嚇。咁即係要見面嘅，因為大家時候咧好多都喺線上。咁希望咧多啲約到你哋啲爹哋媽咪啊、細路仔啊，或者甚至乎同你一啲真係好嘅朋友咧，需要多啲嘅交流啊。因為而家太多線上嘅嘢，有時候我覺得其實你真係攞起個電話打一個咧就好好多嘅嚇。咁同埋當然工作都好緊要啦。咁我感恩咧我還活着啦嚇，因為其實呢個世界仲有好多好恐怖嘅事啊，有人成日出邊槍擊啊 whatever 啦。咁其實咧每一日，我希望大家都好感激，就係我哋仍然活着啦。咁同埋咧，希望有啲正能量咧去感染身邊嘅人嘅。咁就如果大家即係其實我哋嚟緊呢個年代咧，我成日都同啲 staff 講，我覺得市場上面其實唔係好缺乏錢。其實大家都有啲錢嘅，咁但係最缺乏咧，我諗喺2016年以後嗰啲年代，即係你究竟有冇用一真心，或者係用一個即係將心比心嘅一個方式咧？去與人相處嘅嚇，你呢樣嘢我覺得好緊要，就係你點樣去對待你身邊嘅一啲家人啊、朋友啊咁樣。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係當然唔易學嘅，因為其實真係好難嘅，你要真係花好多時間啊、心機落去。咁但係 end of the day 咧，呢啲係我哋人生最 core 嘅嘢嚟嘅嚇。咁當然家庭嚇或者係小朋友啦，甚至乎工作，大家都穩定嘅時候咧，咁先諗下點樣去揾錢啦嚇。咁但係揾錢嘅同時咧，我覺得唔可以太急進嚇，因為其實好多嘢咧都係經歷一個階段，好似我10年前咁乜都唔識，學下，突然之間開咗竅喎呢幾年，咁咪一個 project 咁樣去做咯嚇 ，step by step 咁樣去做。咁當你累積咗一啲嘢嘅時候咧，身邊就會好多朋友揾你㗎。你記得你做得幾好啊 Victor 做得幾好，保險係揾你㗎啦，唔係揾邊個啫？係咪先？日日都喺 Facebook 度，係咪？咁即係利用呢啲線上嘅嘢，又可以幫到自己，即係幫到生意啦嚇。OK，咁呢個就係我平時嘅生活啦。見到我好多同事啦，美斯嘅同事丁生我屋企細路仔咁樣啦嚇。咁我覺得人生真係需要去花時間，其實就係身邊嘅一啲朋友、一啲嘅支持、一啲好嘅同事咁一日一日咁樣去支持你咁大家一齊去好嘅咁呢個就係我嘅微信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去加嘅，可以用你哋嘅手機去加我嘅微信啦。咁今日我講得差唔多啊，咪 overrun 咗可以㗎。係啊，咁多謝大家先。唔該曬 Anthony 嘅分享。感動嘅 Anthony 咧係流住醫學美容嘅血㗎。
即係咁多年嚟，但係咧我一路聽我都 recall 翻我自己咧，即係我同佢又差唔多年紀啦，差唔多嗰啲時候開始投入呢個事業啦。咁然後亦都即係好多嘢係經歷頭嗰幾年咧。我諗而家啲新同事可能都係經歷緊嘅，即係入行頭幾年你都仲會懷疑自己有冇入錯行。係咪真係做得到？有想放棄嘅念頭。咁我咧聽人哋話，即係你堅持啦3年啦。我哋呢個行業都係創業㗎嘛，係咪？你真係試清楚自己啱唔啱咧？俾3年時間咧，其實你過渡得到咧，你離唔開呢個行業。好緊要我覺得呢個。係啊，同埋咧，我有少少其實我又係慶幸嘅，因為佢咧次次投資啫，你見到幾多啊？600萬啊，1000萬咁拎出嚟，大佬我哋做保險。幾幸福啊！乜都唔使拎出嚟，就開門做生意，冇資金壓力，唔使諗出糧，唔使諗咩1倍定2倍嘅成本，幾爽啊！係啊，呢一樣嘢係我每日都頭痛緊嘅，甚至乎到而家。係啊，所以大家身在福中又要話知福又。真係要知福啊！係，因為其實我諗公司作為好似即係去翻一樣嘅時候，其實好多嘢我哋個 platform 已經喺度㗎啦。其實你可以駕馭咗喺一個好嘅 platform 上邊去揾錢咧，已經係即係好似喂嗰件嘢已經，譬如好似買寶馬咁樣，寶馬已經定咗喺度㗎啦嚇。你只不過係即係同個客溝，你做嗰一 part 其實當然唔緊要啦嚇。咁但係其實你哋已經慳咗好多後面嘅嘢㗎。其實你知道後面有幾多人計緊數啊？成件事哇幾百可能講緊幾十年裏邊，即係要幾多人嘅努力先令到個品牌到今時今日咧嚇。其實大家嘅努力都真係唔少㗎，係。所以我覺得有一個咁好嘅公司啦，安盛啦嚇 ，AXA 喺背後去俾到一個 platform。其實好多嘢你哋已經係我覺得係真係而家已經係好幸運啊！係啊，我哋以前即係I mean唔係以前咧，甚至乎到我而家繼續去創業咧，我都仲好頭痛嘅，係啊，因為其實真係每日都有新嘅問題啊，每日都會有啲事嚟講老闆我嗰日咧可能翻唔到工喎，老闆裝修咧佢個水喉嗰度好似滴緊水喎，老闆上次咧即係你日日都可以面對呢啲咁嘅嘢嘅咁但係冇計嘅，因為我成日都話你生咗個細路仔出嚟咧，好似生咗個生意出嚟，你唔去湊佢咧唔得噶嘛，係咪先？你要擺時間，你要呵護，你要乜，所以乜問題都有嘅咁如果你真係諗住做生意咧，即係今日聽完我講之後咧，你自己諗清楚我頭先講嗰啲嘢，你可唔可以承受到啲壓力先？承受到咧，你可以去做。如果唔係咧，就努力啲保險安盛就為自己去做生意，但係借呢個 platform 咧，咁好似你老闆咁。唔係老闆，我係呢個會嘅會長，卸任會主席。主席係啦。咁再次俾掌聲 Anthony 啦。Thank you。有冇同事想打機會問一啲問題？有冇啲醫美問題啊？或者甚至嘅問下 SOS 都得。你有冇醫美過啊？你有冇做過？你有冇醫美過？梗係有啦！我一定要，我唔係講笑嘅。譬如我定期都可能會譬如打下啲咬肌啊，因為你知有啲人上鏡要瘦啊嘛。咁有時候都有啲皺紋都要打下嘅嚇。咁其他就都會試嘅。咁而家好流行一啲，譬如話緊膚啊、提升，好似你聽過啲咩超聲刀啊、iFu 啊，或者係嗰啲 Thermage 嗰啲咁嘅嘢啦嚇。咁當然我都會試啦。咁但係我就唔係好 addicted 日日都要去做嗰啲嚟嘅因為你知通常做老闆唔可以咁噶嘛。通常我都係即係有新嘅嘢咪試咯咁但係其餘嘢我就唔會特別去做得太多。呢樣嘢坐真就問題多餘嘅，就好似我哋個個咁，我哋都試晒我哋所有產品。係啦，我哋買齊晒嘅，即係做呢行係嘛？要 buy before you sell 啊嘛，真係。係啊，你有咁嘅感，你知道大概咩回事咁樣咯，係啊。好，有冇同事有冇咩問題？有冇機會一兩個？係。峰峰，你啊。Hello， 你好。你好啊，峰峰。你創業嘅階段或者中間有冇譬如屋企人或者朋友提過反對意見，即係話其實你唔得㗎啦，都係打份工啦。太好啦呢個問題。有啊，但係應該唔係有，應該話反對嘅意見都多㗎。甚至乎你問到我今時今日，我應唔應該去做咧？喺呢2年我都喺度，即係啱啱可能前幾個月我都喺度 review 緊自己。呢2年究竟新嘅啲 project 我應唔應該落去做嘅？咁但係即係我調翻轉諗，哇咁又要擺錢，要擺心機，其實幾辛苦。我短暫我真係睇唔到我有一個好大嘅回報，呢樣嘢係啱嘅。咁但係我覺得做任何嘅生意，我諗甚至乎可能 Steve Jobs 做 iPhone 之前，其實
佢都唔知道呢件事會原來可以咁好嘅嚇。咁但係你一定要好 focus， 你真係要擺好多心機落去。咁有好多反對聲音嘅，當然有啦嚇。你即係有多啲身邊嘅朋友喂你尤其是我啲屋企人啦，當然我媽咪，因為佢會擔心，佢覺得啊你做咁多嘢得唔得啊？一個人嚇，你有冇身邊有冇人幫到你啊嚇？因為其實真係好多問題你要 encounter。咁當然亦都冇咁多人日日同你去真係好似打仗咁去揮啦，係咪先？咁變咗好多問題真係要自己去 handle。咁確實我係啊，我都會 review 下自己嘅。咁但係即係我成日都話咧，你踩咗落個氹裏邊咧，你就冇得諗翻轉頭㗎啦，你淨係可以向前衝嘅啫。咁變咗我而家就算即係都有 review 翻我呢一兩年，咦？如果我唔擺啲錢喺公司，擺啲錢喺嗰度會點樣啊咁樣？咁有啲咁嘅有咁嘅 thought 嘅。咁但係呢啲就唔好 take up太多自己時間啦，佢真係諗下前邊嗰條路點行啦。基本上你已經生個仔出嚟㗎，大家都已經睇緊你。喂，我拍緊 email 打俾佢都話，我開頭我上禮拜其實我都唔想拍，因為我喉嚨唔係好舒服。咁但係又好似趕唔到個期，咁個個都話啊得㗎啦，咁啊買藥啊，總之乜都有嘅，咁啊好啦頂硬上啦，咁就要去嘅。咁其實做生意就係咁嘅，真係要跑咯，要衝，同埋你要維持咯，要 keep 住咯，係啊，同好似做長跑一樣嘅。你今日跑5公里，你覺得自己好叻啦。咁但係聽日要你跑6公里㗎，你要再跑。咁啊，聽日再跑，呢度跑到全馬咁20幾公里、40幾公里，就係其實人生你能唔能夠咁樣去做咯？我覺得呢樣嘢你個 focus 同埋你個 path， 你一定要定好自己應該點樣做。冇錯，同做保險一樣。真係嘅，我今日成功咗單，咦？我下一張單應該點樣？或者我再下一張點樣？咁啊，其實係一個 plan 嚟。咁你保險我諗還好嘅。因為其實還好嘅地方，因為你係一個安盛 access 咁大嘅 platform 嚇，咁好多嘢你其實唔需要太擔心，啲 product 已經喺度。起碼我哋唔使擔心漏水啊嗰啲啊。廁所冇廁紙嘅。都係講邊單啲嘢嘅。啲藥用完啊咁樣啦，係。我想聽一個問題嘅時候，我真係有興趣了解咧 SOS 嗰 part。好啊，嚟，即係我咧就從來未有客用過 SOS 嘅 service，我唔知有冇同事有用過，即係 Linda 有冇啊？我其實成日好好奇，即係你哋啲人坐喺個寫字樓度嘅啫嘛，你收到個電話嚟千百萬丈遠，有條友話我喺山區度，然之後斷咗隻腳，然之後或者我喺間唔知無厘啦間醫院度，我冇錢咁，喂你點安排啊？你咁遠咁成嘅嘢。其實如果到今時今日，大家真係有啲咁嘅 case 嘅時候咧，可以聯絡我嘅，因為我做嘅同事喺 SOS 度嘅，係啊，我仲到今時今日都仲 contact，仲出去食飯。咁其實係㗎，當時冇乜而家係，甚至乎當時其實喺嗰啲咩南寧好遠嗰啲地方有啲車禍嘅。咁實在就真係我哋一日咧喺個 call centre 裏邊咧，我哋講緊有一個 team 大概係8至10個人左右。咁一日我哋平均我最高峰嘅時候，一日我接過300幾個電話嘅。300個電話。咁當中可能我哋每一日都有一啲 case 啦，咁啊講緊譬如有邊個喺邊度住緊院啊，係佢有個 progress 係點樣嘅。咁我哋每一個人就會分大概20個 case 喺我哋手，咁我哋就會去做一啲嘢咁樣嘅。咁譬如當你哋啲客遇上咗一啲意外啦，佢需要入院啦，去住院嘅時候，其實佢好 frustrated 咁啊，淨係得個電話號碼嘅啫。佢打俾喂唔掂啊，喂撞車啊咁啊，咁你咧我哋就好快，我哋攞資料啦，就話俾佢聽，咦你入咗邊間醫院啊？主診醫生係邊個？你記得問啲嘢，聯絡電話呢3樣嘢得㗎啦。咁知道醫院名，知道手提電話，知道醫生係邊個咧，咁我哋就會打電話去醫院度咧，就同醫院咧就即係聯絡啦。我哋有一個咁嘅客住咗你嘅醫院，究竟佢咩情況？咁啊醫生就話喂係佢骨折啊，或者佢有啲咩事。咁我哋咧就真係有個醫生咧就鎖咗喺個 office 度嘅。咁我睇咗個情況之後，哇唔掂啦！嗰啲山卡啦嗰啲地方，即刻執咗佢翻去。點解咧？因為你哋保險公司咧會俾錢我哋啦，就去運送呢個病人落嚟啦。咁我哋梗係最中意送佢落嚟啦，係咪？咁咧就所以咧，你哋公司咧就會，我哋就會勸你，Exa 保險，喂佢唔得㗎啦，佢一定要送㗎啦，送佢落嚟啦嚇。咁我哋咧就會即刻安排醫生啦、護士啦、機票啦，你就飛上去就幫佢 book 曬啲嗰啲 stretcher 咧，就擺佢機尾嗰啲咧，就送佢翻嚟香港嘅嚇。咁呢啲係我哋做，或者甚至乎佢話唔緊要，當地有個醫生好好嘅，即係譬如上海已經好叻㗎啦，基本上我哋醫院已經 handle 到㗎啦。咁佢話我哋需要個住院嘅擔保嘅啫嚇，住院擔保咧即係我 Exa 咧就同意
俾呢筆嘅醫療費用咁樣啦。咁我哋咧就當然正啦，又可以收錢噶嘛嚇。咁我哋梗係去即刻去幫佢安排呢啲咁嘅醫療擔保啦嚇，最好呢啲啦嚇。係，我勁喎，真係原來堅喎呢啲服務。係啊，堅㗎，所以其實唔好話咩，當時我記得有個客係 AIA 嘅，sorry 啊，賣咗第二間保險公司，咁就佢真係喺個車禍度咧，因為佢屋企人好擔心。咁佢就話需要我哋即刻派架飛機，醫生就飛過去 charter， 即係私人飛機嚟接佢翻香港嘅。當年啊嚇，咁我哋喺當晚收到個 call 之後咧，就12點，我諗凌晨就飛個飛機過去，就即刻嗰一晚定係我深烤第二朝凌晨我5、6點到啦，已經就即刻起飛拉翻個客人翻嚟嘅啦。咁就真係非常之快嘅嚇，within 24鐘頭我哋就可以 transport 到個客㗎啦嚇。咁就係啦，即係當然就。好貴啦！幾多錢咧？即係當年我哋收咗24萬嚇，咁如果我諗而家你乘翻3倍到啦，2、3倍到啦嚇。當年私人飛機係你邊度啊？我架飛去邊先？大陸啦，我喺大陸咋，24萬。我上去之前01年啦，係2001年啦，係。20幾萬就保險公司埋晒單啦。冇啊，自己自費。即係當年因為嗰晚你哋啲 all-fly person 可能。夜晚咧好攰啊，或者同人 social 緊咧，變咗冇人offline 嘅時候咧，佢哋就唔理啦。當然佢後面可能就係咁嘈個保險公司啦。咁但係嗰兩位好有錢嘅，即係子女啦，就決定咗就即刻要送嘅。咁啊，即刻碌卡就即刻嚟㗎啦。好勁抽啊！真係呢個服務係好緊要啊！好緊要㗎，係啊。所以你哋如果真係有一啲保險客戶喺出邊發生咗一啲即係嘅事故咧，其實 SOS 係一個好嘅即係。service provider 明白，非常好即係今次係第一次見，即係聽到呢啲咁嘅實際例子，非常之好多啊！有啲直頭入院住咗成可能要半3、5、6、7個月咧，我哋一定要一個 keep 住幫住㗎嘛，係啊。咁時間越耐個標越高，咁你保險公司越俾得多錢出嚟㗎嘛，咁我哋都好開心嘅。明白，但係因為聽300個電話真係好難。好變態。淨係聽都未聽一次咧，仲要係處理㗎嘛個過程係。係好嘢，同埋要記好多 dedicated line 嗰啲。明白，非常好。有冇其他問題？其他問題。多謝大家今日聽我講咁耐。好，咁我嗱就少少總結啦。一嚟就我哋即係希望多謝 Anthony 嘅經驗，可以俾我哋作為做保險都係一門生意，可以即係學到啲嘢，心態上佢嘅一啲實踐上嘅嘢。3年啊！咁同埋大家亦都諗下，其實你身邊嘅大嘅生意嘅人或者去創業嘅人，其實就係經歷緊呢啲嘢。咁你有機會同佢傾偈，我諗就容易攞到一啲共鳴。咁甚至乎今日又即係更加好啦，又識多咗一啲醫美嘅嘢。又識多咗 SOS 嘅嘢，咁我希望咧大家都能夠咧即係滿載而歸。咁而 Anthony 咧好到咧就係佢今日咧嚟到，除咗帶咗嘢俾我哋聽之外咧，仲帶咗獎品啊，俾我哋嘅。咁咧Anthony 咧預備咗幾多份啊？3份。預備咗3份。係啊。應該都係嗰啲皮幾兩皮嘢嗰啲啦。定嗰啲咩拉皮嗰啲啦，係咪？大家想唔想知係啲咩？大家想啊，咩嚟㗎？大獎就係一個3000蚊嘅現金券。哇！現金券係現金，sorry。現金券啊嘛。咁第二經理係可以當3000蚊咁使。使啊，係啊。咁第二個就係我哋有個激光嘅叫做嫩膚美白啦，係一個呢層。到平時都1500蚊嘅嚇。咁另外仲有一個產品就係一啲叫做保濕嘅 product 嘅 Matrician， 即係一個市面上比較好嘅保濕嘅產品嚟嘅。咁咧上到嚟嘅可以 redeem 嘅，好嘛？哇！真係多謝晒 Anthony，多謝大家。完全唔知道佢帶啲咁名貴嘅禮物嚟。如果係我就會叫佢唔好抽嘅，只可以做資產。好啦，咁抽獎就請 Anthony 抽張。好。由最細先啦，就係嗰個玻尿酸啊嘛。係啊，即係用嚟搽面嘅。搽面嘅嚇，睇下邊個幸運。睇下邊張卡片。可能需要啊，你哋。OK。想要用邊個啊？激光嗰個定係咩啊？呢個係邊位咧？咦，有女士喎。冇錯。佢嘅。呢個 APS 係代號嘛？係代號。0458 Kelly 啦。Hello Kelly。恭喜啊！我依家攞翻件袍先 Kelly。好，咁啊 Anthony 帶一班嘅。好。應該係啦 ，OK 係呢隻。Thank you。哇，恭喜晒！
我影張相先。好，跟住事不宜遲，第二位幸運兒有請。好，有請。第二位，係啦。我哋擺低呢個先。好，第二位嘅幸運兒咧，我哋繼續抽女士好嘛？係女士送俾太太都得嘅。好，咦，又係女士。好啦，代號係138。咦，呢個電話我電話號碼就係13872啊，Tina Wong。Tina。係，恭喜晒你，恭喜晒 Tina。好。都唔知自己叫 Tina。多謝晒 Tina， 都恭喜晒你先。Thank you。我影相嗰邊。哦。緊張嘅時候到啊！3000蚊啊！3000蚊喺我哋公司都可以做到幾多湯？可以，就算你唔係真係上嚟做嘢，你可以買 product 都得㗎。我哋啲產品都好嘅，我哋有美國第一品牌啊 SkinCeuticals 嘅啲護膚品嘅嚇，非常之好嘅嚇。好，我哋睇下邊位得到大獎啊！我唔睇啊。抽我啊 ！OK， 嚟啦 ，Victor。好。又係女士。好，呢位嘅女士係代號，你識唔識㗎？嗱，熟嘅係嘛 ？OK， 我哋有請 Joyce。歐陽。好，恭喜晒，哇！隨時歡迎。佢唔使整㗎，佢真係要執下啦。係啊，執一半俾我啊！唔使整啊！你抽佢做咩啫？唔使整㗎喎，佢。留翻啲要整多啲。多謝晒，喂 ，thank you 晒。我哋咧都即係走嚟賽步有個少少嘅禮物送下。我哋冇我哋少少意思啦，比起你嗰啲禮物就顯得唔係好咩啦。但係咧就本書嚟嘅，咁咧我哋相信咧好人咧就一定有好報嘅。哇！咁咧同埋裏邊咧都有講你講嗰啲啊紙巾啊嗰啲嘅。嗰啲 OK， 多謝。少少嘅有個紀念。Thank you，我哋自己影幅相先。Thank you。喂，多謝晒大家先啊！咁啊，希望大家有一個愉快嘅聖誕節同埋新年。咁啊，當然啦，我代佢講啦，其實都仲有10幾日嘅，大家都可以跑多啲數嘅，知唔知啊 ？OK。唔該晒 Anthony。咁 Anthony 咧應該未走住嘅，大家有啲咩醫美啊、想諮詢啊，或者使唔使打呢度定嗰度，就可以大家都問一問。